好，大家好啊！呢度石門站，呢個時間過嚟，梗係介紹大家去睇安景街公園嘅櫻花啦。其實呢個時間就差唔多就櫻花季節㗎啦。第一炮我哋先去安景街先。睇下點去啊！行咗出站嗰度呢，嗱呢度一路沿住行出去河邊先嘅，係啦。好，過咗嚟見到濱景花園接近啦，我哋轉過嗰邊先。我哋喺巴士站嗰邊過會穩陣啲。嗰度係濱景花園啦，過咗馬路，濱景花園右轉呢度有個巴士站。你見到間小學，留意呢間小學啊！前面見唔見到個綠色嘅油桶啊？就喺嗰度入去。安景街公園就喺呢度入邊，有10幾棵。幾棵好多人機撞機，大家要互相忍讓嚇。呢邊安景街櫻花呢，我估仲有3幾日時間呢就會謝晒啦，所以把握時間係啦。如果仲想睇下香港有咩地方可以影櫻花啊咁呢，繼續 subscribe 頻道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